Hello 麗英，咁我哋今次咧就出咗新歌啦，我們沒有在一起啦。咁呢一首歌咧算係愛情三部曲嘅最後一個章節啦。咁你自己點樣總結呢三部曲嘅情感脈絡咧？因為第一部曲就係美男子圖鑑啦，我覺得係對於呢一個戀愛嘅期盼，係一種心花怒放感覺嘅。咁第二部曲咧就係解咒說明書，咁就係對於分開一個釋懷啦。跟住去到第三部曲啦，我會想講一啲類似孤獨感嘅嘢嘅，係啦。咁所以今次有一個特別之處，亦都係我對於孤獨感都有啲睇法啦。我都想自己可以嘗試多啲創作，所以今次首歌都係我有份作曲咁樣咯。大家都會想知道今次呢三部曲啦，其實係咪自己嘅愛情寫照咧？我會講話我有一啲對於愛情嘅睇法，亦都有自己親身經歷嘅部分啦，但都有一啲係聽朋友講嘅，所以係嚟自四方八面嘅一個總結嚟嘅。譬如上次就解咒說明書，我知道你有分享過關於 T-shirt 同埋牛仔褲嘅經歷啦，故事。今次自己擺咗啲咩元素落去呢首歌裏邊？今次其實嗰個靈感係來自於我好中意睇呢一個日落同埋海嘅，因為我每次咧睇日落咧，其實我都會不自覺咁樣回憶翻一啲過去一啲好美好嘅時光啦，係啦。咁同埋我自己有時候喺一啲如果好多人嘅地方，即係好熱鬧嘅地方啦，或者係一啲小朋友玩嘅嗰啲公園，聽到佢哋嘻嘻哈哈嗰啲聲咧，好開心嘅。跟住對比翻個日落咧，我就會覺得嗰個孤獨感係再重咗咯。但係點解唔係日出會係日落嘅咧？因為我覺得日出咧個光同埋日落個光係好唔同嘅。因為日出咧，佢係俾人哋一種好有盼望新開始啦，所以我又覺得嗰種光咧好似係白啲嘅，有少少似係嗰啲鑽石風咁出嚟嗰種感覺啦。但係日落咧就係橙啲嘅，係啦，橙啲加慘啲嘅個感覺，係啦，咁就係有一種啲嘢要完結啦。一日美好嘅時間要完結啦，即係有少少硬係遺憾少少可惜啲嘅感覺。係啦，emo 啲咯，即係寫情歌嚟講，我會覺得我對住個日落係會有 feel 啲，係啊。呢個純粹係日出起唔到身，睇唔到，所以就呢個其中一點，係啊，其中一點。咁譬如頭先講到關於遺憾少少啦，首歌度遺憾係咪喺愛情裡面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咧？我覺得係嘅，因為同埋遺憾咧。我覺得係都會令到人哋有成長，因為我覺得如果啲事情一段關係好完美嘅話，其實我覺得你係唔會知道自己想點，或者學唔到一啲嘢。咁其實好似我呢首歌啊，本身即係佢嘅諗法，我都係講話冇辦法修成正果啦，想講一啲關係。跟住但係你會不自覺咁樣去回憶返同對方過往一啲點點滴滴啦，例如好似一齊睇海或者一齊漫步咁樣，可能喺呢啲時候你都會好羨慕過往同對方一啲好美好嘅時光。咁呢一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啲遺憾嚟嘅，因為呢一啲好美好嘅嘢冇得延續啊嘛。但都會令我更加珍惜咯，即係令我珍惜其實我有啲咩係好咯，對我嚟講。但係譬如你頭先咁講話係關係兩個人延續唔到落去，係因為係不同步嘅關係？呢個就係好闊嘅。即係如果對我嚟講，我最深刻嘅有機會係移民啦，係啦，可能我同對方好中意，我好中意對方嘅，但係我哋因為一啲原因而冇辦法唔分開咁樣。即係我都有自己嘗試過想像過啦。即係如果我而家有一個好中意嘅人，但係佢要離開我身邊去其他地方住啦，咁我會唔會跟佢過去咧？咁我又你會唔會跟佢過去？我又未必咯，係啦。點解啊？我又未必咯，因為我又放棄，我真係放棄唔到我而家中意嘅嘢。即係例如啦，佢要去英國咁樣啦。我去咗英國，我又做唔到歌手，又做唔到演員。咁我好多嘢重新開始，咁我就覺得我自己咁如果同你講唔使㗎，你過到去你唔使做嘢㗎。唉，係聽落係好幸福嘅，但係係啊，但係我就係唔係呢啲。即係要自強獨立少少嘅。唉，可唔可以咁講咧？我就係有啲任性咯，即係我希望係可以繼續我自己夢想嘅人咯。所以我喺愛情嗰度，我揀咗麵包啊，我揀咗一個麵包，係啦。我都希望可能將來有一個人係會令我放棄晒所有嘢跟佢過去嘅咁樣咯。
譬如頭先咁講，呢首歌又係睇翻 flashback 之前嘅懷念過去多少少。其實自己點樣睇，可能人生啊，甚至乎愛情路上面，通常你係一個懷念過去嘅人，定係展望將來多少少咧？我究竟係懷念過去定係展望多啲咧？我覺得我份人咧係展望多啲嘅，因為我覺得咧有好多事情，如果再俾你由頭揀多次，其實都係同一個選擇嚟，所以冇乜嘢係要後悔咯。因為我相信我每一個時空都總有呢一個選擇。有冇一件事係你曾經可能諗過啊？如果咁樣做會再好啲？哦，咁有喎，咁有喎，我會可能有一段關係，即係無論係愛情定係友情都好，即係我都會諗如果我當時有呢一個決定嘅話，會唔會而家唔係呢一個走向咧？係啦，所以可能我而家諗清楚，佢有機會我係啲比較緬懷過去嘅人咯。即係我諗翻起其他範疇，而家唔係愛情，而友情或者其他關係裏邊，係我真係會有咁嘅諗法嘅，有呢個想像咯。係有冇一件特別嘅事可以分享下？都有嘅，但係呢一個就未係好關愛情事嘅。咁今次譬如歌曲嘅靈感啦，我知道你自己都有擺落去啦，同埋作曲嘅部分自己都有份嘅。咁喺創作嘅時候咧，會唔會都勾起少少可能感觸嘅部分，定係反而寫完呢首歌會釋懷咗多少少咧？我覺得係感觸多啲嘅，感觸多啲。因為咧，我除咗我寫歌嘅時候咧，我為咗令自己更加投入啦，跟住我係寫咗一封信咁樣啦。我係類似一個信嘅格式，即係話俾個對象聽，即係我有一個假想嘅對象啦，即係就話俾佢聽，我好掛住啲乜嘢，好掛住啲乜嘢咁樣。咁我就將一啲好細節嘅嘢寫咗喺嗰封信裏邊，即係例如同嗰人食飯嘅時候，因為嗰人永遠都會好細心咁樣將個紙巾撕開一半俾我咁樣。咁而嗰張紙巾係好核突嘅，好岩殘殘嘅。但係呢啲唔完美就係會令你更加懷緬翻嗰陣時呢啲好令人心痛嘅回憶咯，因為你永遠都唔會再經歷翻啦，你哋已經係分開咗啦，係啊，就係呢啲咯。但係自己作曲嘅時候，本身個靈感啦，譬如你我知道關於日落啊同埋個海啦，係因為有呢個畫面，所以有啲音符出咗嚟定係點樣？的確係關圖像事嘅。咁今次就係我同翻解救說明書嘅作曲人阿 Matt Chow 一齊再作曲啦。跟住其實我好開心咧，就係因為 Matt Chow 同我咧都係一啲比較圖像刺激嗰啲人嚟嘅，即係我哋如果有一啲圖畫見到係好有感覺嘅話咧，個腦咧個旋律就自然出嚟㗎啦。咁而我咧係同佢喺圖畫呢一方面係好升嘅同旋律，咁所以我都我哋作曲嘅時候都好順利咯。上次解救說明書都合作過啦，頭先咁講。咁今次再次合作啦，有冇啲新嘅創作可以再框到出嚟啊？都有㗎，我覺得我同Matt揀嘅旋律係有啲唔同嘅，但係我多謝佢啦，因為其實我都係闊別咗2年之後再嘗試即係創咗啲新嘅嘢俾大家聽，咁樣其實佢都好接納，即係或者好願意同我一齊試嘅。咁所以呢首歌咧，我哋係分別作咗，即係每一個 part 我哋分咗 part 咁樣作曲啦，跟住然之後再合翻埋一齊。其實我發現首歌咧，即係最後我哋合埋一齊咧，係好高難度嘅，因為呢首歌咧個 range 非常之闊，係啦。咁嗰陣時我都有啲掙扎嘅，要唔要改一改咧？但我哋真係拎咗自己覺得最好嘅嘢出嚟啦。咁所以最後我就同自己講冇嘢嘅，做到嘅。咁你一係我就翻去諗住去練下啲高音同低音啦，練到都係我自己嘅嘢，所以唔使驚，盡管去挑戰啦。咁我覺得最後個成品出到嚟都係好好咯，即係我覺得就好開心。我知道 vocal 上面今次亦都有個唔同嘅聲線啦，俾大家，因為唱一啲咁 ballad 嘅歌啦。咁但係自己譬如喺錄音嘅時候，有冇啲咩分享下？今次咧，我覺得自己成熟咗嘅，係啦。因為如果對比翻之前嘅作品咧，可能我嘅唱腔會比較再日本啲啦、扁啲啦，即係似係啲中學生啲妹妹嗰種感覺。但今次因為我真係想帶出我自己對愛情觀嘅睇法啦，同埋自己成熟啲嘅一面。咁我都真係攞晒我自己好 emo 嘅嗰一面出嚟俾大家睇啦。有啲唔慣嘅，因為大家都係見開我笑哈哈噶嘛。但係覺得係都會幾新咯。同埋另外就係我今次個監製係小童啦。咁就係小童係一個
好嘅監製，因為我以往一直都聽開啲日文歌咧，咁其實啲咬字咧都係有啲難嘅，係啦。咁話講一講咬字，諗翻自己啲咬字點樣。跟住小童咧，佢係真係特登俾咗個 session 喎，即係陪我一齊練嚟緊，即係所有歌嘅咬字咁樣咯。跟住所以我都好多謝佢，佢令我進步咗好多。譬如你頭先咁講，其實都而家唔會特別怕話有成熟嘅一面展露俾大家睇，定係都反而想keep 翻好似之前咁樣。keep 翻啊！我諗我有少女嘅一面嘅，但我始終都唔細啦，即係我開始想行翻啲成熟嘅路線啦。咁我覺得同埋我哋小薯茄嘅觀眾嘅聽眾啦。其實佢哋都開始慢慢大個，有啲又要出嚟做嘢啦，有啲已經係去到大學啦。咁我覺得同大家一齊成長，其實係件好好嘅事嚟嘅。你啱啱提到小薯茄，咁一路大家都會覺得你喺小薯茄嘅麗英身份啦，同埋歌手麗英身份，兩個好似又雙軌並行咁樣，但係咧其實又好似唔係成日會碰撞埋一齊喎。咁你自己點樣睇呢兩個身份啊？其實我覺得小薯茄嘅我咧係比較開心。有好多正能量俾到觀眾嘅，即係嗰個我覺得喺小薯茄裏邊拍片嘅嗰個麗英咧，係你收工或者你返學好大壓力啦，跟住然之後你休息嘅時候，我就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帶到啲歡樂俾你。但係嗰個未必係完全我自己一部分嘅啫。但係我覺得歌係就會再真係麗英自己本人多啲咯。係我可以表達到其實我除咗開心之外，其實我都有好多感受或者好多睇法想同你分享嘅。咁所以呢啲係真係要喺我歌裏邊先至知道咯。咁而且因為其實如果計出道，我都唔知點樣計出道啦。即係到而家，其實我都經歷咗好多啦。即係有試過俾人否定嘅時候，亦都因為有好多挫敗而自我質疑嘅時候，咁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喺歌曲裏邊其實見到我嘅成長咯，係咯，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自己對於呢啲失敗嘅時候啊，或者一啲難關，我好想話俾佢哋聽，其實並唔係你哋想象中咁樣過唔到嘅，即係有好多嘢你係可以做得到咯。佢頭先咁講，曾經被人否定過，而家算係跨過咗呢個難關。跨過咗啦。因為我發現有兩樣嘢係好緊要嘅，就係我喺呢一個創作音樂嘅過程，我發現耐性同埋堅持係好緊要嘅元素嚟。因為耐性係對我嚟講係你要睇清楚自己有個不足咯，睇清你要點樣咧？誠實咁樣面對自己有不足嘅地方。而我覺得我過去嘅自己其實有少少未做到呢一點嘅，所以我先會對一啲評價有一啲吃不消，或者有少少唔知點樣做一啲迷茫嘅情況。但我諗通咗呢一點之後，我就覺得唔緊要，因為啲嘢唔係一步登天㗎嘛。其實所有嘢都係要慢慢去進步。即係我就係啦，發現原來有啲嘢係你嗰刻覺得做唔到，但係唔代表你之後做唔到咯。係啦，咁我都係開咗第一個自己嘅音樂會之後，就發現有呢樣嘢。係咯，我遇到挫敗就冇咁容易放棄咯。即係我會諗翻點解我會開始做音樂呢一回事咧？即係我會諗翻起我自己嘅初心，跟住就有更加多嘅動力去做啦。係啦，就係呢兩點我係好想同佢哋分享嘅。同埋嚟緊都有新嘅音樂會啦，我知道。自己有冇話有啲咩創作嘅靈感啊，或者有冇啲咩好期待嘅感覺可以想帶到俾大家咧？期待嘅感覺就一定係我自己作曲嘅過程啦，即係我嘅創作過程係點樣嘅咧，同埋亦都想同觀眾多啲互動咯。因為平時可能佢哋都喺台下面聽我唱歌咁樣，但係嗰個新歌個分享會嘅有個環節咧，我係希望佢哋可以問到我一啲問題嘅，即係我希望係可以同佢哋傾多啲偈咁。即係交流互動多啲，因為譬如頭先咁講，其實佢哋某程度上都係你嘅繼續推動落去嘅動力嚟嘅喎。都係啊，因為佢哋係真係話俾我聽，其實你係點樣，我哋都會中意你咯。即係覺得有一班咁 support 我嘅人喺度，一定要好好地做我自己想做嘅嘢，要大膽啲，即係有呢種感覺。由開始出歌，其實擁抱自己嘅不完美咧，喺你身上係非常之貼切嘅，因為好似成日大家會同大家講我哋唔使
擔心啦，或者可以接受自己有唔完美嘅一面。咁但係其實打從心底裡面接受唔完美嘅呢個過程，會唔會有少少挫敗或者有痛苦俾到自己咧？接受唔完美，可能因為我本身都係用呢一個全寫個美少女自居咧，咁我覺得我比一般人係睇得開啲嘅。但即係我都好同意一句話，就係真誠係最大本領咯。有時候你點解會驚去擁抱呢個唔完美？有可能係驚人哋討厭自己咁樣啦。但當你自己接受咗呢一點嘅時候，咁你就唔會再驚咯。你會發現原來你同一啲人夾係純粹你哋真係唔對頻。你真係做自己嘅時候，你就會自然揾到一班係真係中意你嘅人咯。所以呢一點係重要嘅，真誠 yes。有冇諗過，如果有一日大家唔再記得全死國美少女呢個 term， 你會想大家記起一個點樣嘅麗英啊？點樣嘅麗英咧？就咁麗英咯。好彩而家冇人同我撞名，冇人同我撞名，係咯。但係我覺得全死國美少女係我嘅起步點嚟嘅，所以我無論過咗幾耐都好，我都會係佢哋心目中一個全死國美少女嘅地位都喺度，係啦。咁佢中意拎出嚟就拎出嚟，佢中意收埋就收埋。因為全死國美少女嗰段時期嘅麗英，我相信都帶俾佢哋一啲意義嘅。係啦，咁就由得佢哋發版。亦都咁講話，譬如自己曾經自嘲，甚至乎幽默感咧係大家熟悉嘅。咁但係有冇諗過，可能呢一種嘅感覺會容易俾人定型咧？我覺得出咗解咒說明書之後，但係呢一種幽默係再甩咗少少嘅。因為我覺得大家係真係見到我，真係 share 咗自己一啲好痛嘅一面俾佢哋睇，咁佢哋呢一個係好真嘅一件事，所以佢哋都未必會諗到係幽默嘅部分。但係其實我自己都中意我幽默嘅自己嘅，所以我都唔排除將來我會唔會突然間受到啲咩刺激，會想再寫下一啲好笑嘅歌俾大家咯。我有睇過你之前分享話你青春嘅時候咧，本身係聽咗日文歌啦，咁然之後咧又聽 Cookies 同埋 Twins 啦，咁而家其實近排 Cookies 又成翻大家嘅回憶啦，咁自己有冇諗過第時會係一個點樣嘅回憶，或者想俾啲咩印記人哋咧？哇，同我最有關係嘅就係我家姐 Stephy 啦。我哋個名好有關係。我希望即係將來，如果我已經唔再有機會，可能唔再做歌啦，但我突然間出翻嚟嘅時候，大家係會好開心嘅，會迎接我。即係我希望都好似 Cookies 同埋 Twins 咁樣，即係 Cookies 佢哋合體啦，即係大家係會覺得哇好興奮嘅。咁我都希望我自己係咁樣嘅一個人咯，係咯，好似佢哋咁出色嘅人。